The bird is swimming in the water. It has a long neck and beak. It is a duck. I see pink and green yarn. How about a dragon fruit? I see you're drawing a guitar. But 你呃人。大家好，歡迎收睇 NIT 我係 Anita。Google 喺上個星期就發佈咗佢哋最新嘅一個 LLM， 叫做 Gemini。Google 官方就拎咗佢嚟同 GPT-4 做比較啦。喺接近所有嘅項目都完勝 GPT-4。同時間佢哋亦都發佈咗一條所謂嘅 demo 影片，都係睇到大家極之興奮啊！尤其是當工作人員喺畫面畫緊或者做緊某啲嘢嘅時候，見到 Gemini 識得主動咁即時俾自己反應出嚟，感覺簡直就好似係 Her 入邊嘅 Samantha 咁啊！但係就係呢條 demo 出咗冇幾耐之後，大家就指出無論係佢嘅 demo 定係佢同 GPT-4 嘅比較，入邊都有唔少嘅誤導成分，而 Google 嘅股價仲因為呢單嘢而大跌添啊！今日就等我拆解一下 Google 喺呢次宣傳上面用咗啲咩手法，點解會俾人覺得佢係呃人嘅呢？而喺呢堆花生入邊，仲有啲咩我哋忽略咗嘅重點啊？最後我亦都會講一啲我自己對呢件事嘅見解，記得睇到最後啦。2023年12月6號 ，Google 發佈咗佢哋最新嘅 LLM， 叫做 Gemini。每個 LLM 發佈嘅時候都會做噶啦，就係拎自己同其他嘅 LLM 做比較。一般嘅 LLM 就會同時比較好幾個其他嘅 LLM 嘅，咁不過佢係 Google 神啊嘛，高級啲噶嘛，梗係同依家最勁嗰個比就夠啦，其他嗰啲根本唔配拎嚟比。講笑啫，其實佢都有比嘅，只不過係喺份 paper 度先見到啫。所以佢就拎咗 GPT-4 嚟做咗一堆嘅比較，而結果當然就係 Gemini 以接近全勝嘅姿態贏晒啦。仲要整個咁靚仔、咁浮誇嘅 animation 去做佢嘅 victory pose 添啊！咁唔係齋吹嘅，咁都要出一段 demo 嚟 wow 下大家噶嘛。所以同一時間佢都出咗一條叫做 Hands on with Gemini Interacting with Multimodal AI 嘅 video， 入邊做咗幾個所謂嘅 demo 啦。畫面入邊有人喺度一邊畫畫， Gemini 就一邊同佢 interact 咁。最誇張嘅就係佢見到你畫咗支吉他，佢會識得自己主動揾一首歌嚟到去幫你襯翻支吉他添啊！首先講下佢同 GPT-4 嗰個比較先，未講細節之前，我哋一齊睇下呢張圖，望落去好似好誇張。如果你冇細睇，可能會有個感覺，覺得兩個數好似爭好遠咁。不過其實望真啲數字，其實只係 90% 同 86.4%， 即係 3.6% 嘅差距咋。而佢就將個差距放到好大，令冇睇細節嘅人會有一個感覺，覺得佢好似拋離 GPT-4 好遠咁。我哋再細睇個比較，第一，佢雖然係同 GPT-4 比較，但佢比較緊嗰個係最初出嘅 GPT-4，而唔係而家最新出嘅 GPT-4 Turbo。第二，喺佢嘅比較入邊，我哋會見到 Gemini 同 GPT-4 係用唔同標準嘅。例如喺 MMLU 嘅比較入邊 ，Gemini 係用緊 Chain of Thought 32，而 GPT-4 係用緊 5Shot， 而其他項目都係。大家都知一個公平嘅比賽，應該係大家用嘅所有嘢都一樣，咁先叫公平㗎嘛。Gemini 其實係分咗3個 size， 包括 Ultra、Pro 同 Nano。Ultra 當然就係最勁啦，而 Pro 就係中等啦，而 Nano 就係微型 LLM， 會放喺佢哋嘅手機入邊用嘅。而佢同 GPT-4 嘅比較，用嘅係 Gemini Ultra， 但大家最容易可以用到，放咗落 Bard 度用嘅，其實只係 Gemini Pro， 而 Ultra 係要去到2024年先會見到，而且唔會係直接 upgrade 你個 Bard，而係要用佢個 Bard Advanced 先有得玩㗎。咁即係點？即係你而家可以用到嘅係一個仲差過喺一個不平等嘅價量之下，僅贏 GPT-4 少少嘅一個 Gemini。再嚟睇下佢所謂嘅 demo 影片，佢嘅 demo 入邊做到好似當你喺畫面入邊做緊某啲嘢嘅時候
Gemini 會識得主動咁俾反應你咁喎。但係如果我哋去睇返另一篇 Google 佢哋講解嘅文章，我哋會見到實際上佢啲 demo 其實係分咗好多次咁問佢嘢㗎，而佢嘅 prompt 亦都唔係好似 demo 入邊咁係影片加聲音，而只係圖片再加文字。成條片基本上都係用咗剪接嘅技巧，令到件事好似好勁咁啊！除咗剪接，佢嘅 demo 亦冇將佢完整嘅文字 prompt 表示晒出嚟。例如吉他嗰個 case 啊，原來佢係有喺個 prompt 入邊指示佢去形容一首適合嘅歌，然後再用呢堆形容詞去做 search 嘅動作，咁先會有咁樣嘅效果㗎。而其他嘅 demo 都係啊，有好多睇落去好似好聰明咁嘅例子，原來背後俾佢嘅 prompt 都係俾晒提示㗎，或者會係逐步咁引導佢去得出個答案。我哋通常都會 expect demo 係真實嘅，就算經過剪接，都應該會知道喺實際情況底下，我俾啲咩 input 佢，會得出啲乜嘢 output。而佢呢條 demo 嘅片個 description 都只係不過係寫 For the purposes of this demo, latency has been reduced and Gemini outputs have been shortened for brevity。咁似乎同大家 expect 嘅 demo 有啲出入喎。發佈嘅第一日，好多人都已經發現咗 Gemini 同 GPT-4 嘅比較存在住唔公平嘅問題。不過基本上都係笑佢將個 3.6% 放到好大咁解嘅啫。2日之後 ，Twitter 有人睇出咗佢條 demo 嘅片，原來係用剪接嘅手法做嘅。個 demo 並唔係用影片加聲音，而係用圖片加文字做 prompt 嘅。同一日又有人喺 TechCrunch 度拆解 demo 入邊嘅其他示範，其實係冇 show 到完整嘅 prompt， 仲開始用到個 fake 字嚟形容條片。事件發酵得越嚟越大，好多人都覺得 Google 咁樣做係呃人，而 Google 亦都承認咗喺呢次嘅宣傳上面用咗一啲嘅手法，不過就一直都拒絕用個 fake 字嚟形容，聲稱過程入邊並冇造假，所有嘅 input 同 output 都係真嘅。嗰啲係條片入邊冇嘅 prompt， 其實係可以放喺 system prompt 度，希望呢條片可以 inspire 到大家點樣去用 Gemini 咁話。而 demo 入邊嘅效果，亦都係佢哋對 Gemini 嘅期望，以咁樣嘅 Gemini 為目標繼續做落去。但有好多人又覺得 Google 喺 LLM 呢一環入邊已經落後人哋好多，唔應該再做啲咁嘅嘢去損害自己嘅形象，反而應該踏實一啲去跟翻上人哋嘅步伐。不如我哋試下撇開嗰啲宣傳手法，去真正比較下 Gemini 同 GPT-4 嘅實力啊！好多人其實都試咗㗎啦，就係攞 Gemini demo 入邊嘅 prompt 放落去 GPT-4 度試，其實結果都係差唔多嘅。喺不平等嘅比較上面 ，Gemini 贏咗 GPT-4 3.6%。咁如果我哋用翻同一個準則去比呢，我哋睇下佢詳細嘅嗰份 paper。如果係用 Chain of Thought 32嘅做標準，係 Gemini 贏 2.75%； 而如果係用 Five Shot，就會係 GPT-4 贏翻 2.7%。我唔會執着到底係邊個贏嗰幾個 percent， 因為其實實際上用起上嚟嘅時候分別都不大㗎。而且其實呢啲 benchmarking 嘅數字，除非差距好大啦，如果唔係，其實意義真係不大。每個 LLM 其實都有佢自己嘅特性，就好似人咁，有唔同嘅性格、優點、缺點，所以喺用嘅時候，如果換個問法，其實係可以得出好唔同嘅答案㗎。我試過用同一個 prompt 問 GPT， 結果好好；轉落 Bard 度試，結果非常之差。但換個問法又 OK 喎，所以真係唔好咁執着嗰幾個 percent 啊！另一個大家忽略咗嘅重點係 Gemini 係有理解同埋生成圖片嘅能力嘅，而且佢唔係好似傳統嘅 text to image model 咁，佢係有圖片同文字互通嘅能力㗎。你可能會話，DALL-E 3都有呢個能力啦 ，GPT Vision 仲已經用緊添咧。冇錯嘅，你係啱嘅。咁但係你有冇諗過，一直以嚟都係 OpenAI 獨大，拋離其他對手幾個宇宙，咁會有咩問題呢？無論係邊個領域，從來都係應該要有起碼2個巨頭去競爭，先會 keep 到個質素嘅。就好似 iPhone 同埋 Android 咁，如果某一邊消失咗，個天平就會失衡，而剩翻落嚟嗰一個，一係就會變到不思進取，一係就會屈你接受好多你唔想要嘅嘢，因為你冇得揀啊。尤其是而家 OpenAI 同 Microsoft 嘅關係，
如果 OpenAI 真係做到壟斷，咁 Microsoft 都會喺其他嘅領域上面壟斷埋個市場。而事實上 Microsoft 最近亦都已經將 Copilot 放咗落 Microsoft Edge 度，而佢亦都聲稱 Microsoft Edge 上面嘅 Copilot 已經係用緊 GPT-4 㗎啦。所以呢場唔單單只係 LLM 嘅戰爭，仲會牽涉埋 Google 其他嘅 product， 例如 Search Engine、Gmail、Google Doc 等。所以 Google 呢次嘅行為其實係向緊全世界去宣佈佢已經 ready 翻返去呢一個戰爭，要平衡翻呢一個失衡嘅天平。講翻個呃人風波，你又覺得 Google 咁樣做算唔算呃人呢？我自己就覺得係有一啲誤導嘅成分嘅，只不過話佢造假又似乎好似多咗啲喎。佢呢次 show 出嚟嘅嘢雖然唔係事實嘅全部，但又真係冇假嘢喎。而最大爭議嘅嗰條 demo，其實我自己睇嘅時候，我都覺得係手法嚟㗎啦。因為如果佢真係做到好似 Her 咁嘅效果，佢仲唔大肆宣揚咩？仲同你講嗰幾個 percent， 連 GPT-4 個字都唔使出啦。而唯一我覺得可以做翻好啲嘅，係佢個 description 入邊可以掹走翻 demo 呢個字，咁樣就應該會好好多啦。始終呢次宣傳都係一個參戰嘅登場儀式，唔通弱弱咁同人講我做咗一個同 GPT-4 差唔多嘅嘢出嚟，咁樣咩？梗係點都要俾翻啲氣勢出嚟啦。其實見到佢哋今次嘅決心，我係開心嘅。Google 一直以嚟有好多好用嘅產品同埋技術，但佢哋冇大聲講出嚟，我覺得係浪費嘅。雖然今次佢哋嘅行為俾咗好多人一個負面嘅印象，但係時間會證明一切。我哋就一齊嚟期待下 Gemini 喺未來嘅表現啦。希望唔會令我失望啦。你又點睇今次嘅事件呢？你覺得 Google 算唔算係呃人？你又覺得 Gemini 嚟緊嘅表現會係點樣啊？不如喺下面留言一齊討論下。好啦，今日就係咁多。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記得喺下面撳返個 like。有咩意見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你鍾意我講嘅嘢，又或者對科技嘅嘢有興趣，記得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